行，咁我更加睇埋，我更加冇癮啦。我而家我都將個情形講出嚟，啲人話唔係淨係你話，唔使話同人哋隱埋㗎咁，我都講出嚟，我就將個情形講。我話你請人食飯，人哋係客，你係主人，有乜理由打到換得卡？你打就算輸贏，你唔爭咗1000幾百，你輸咗，你老公老婆打啦，輸咗我俾翻你啊咁你都話唔打多鋪輸多嘅喺度發晒爛渣，你大庭廣眾，你發咩爛渣？到你發爛渣咩？人哋係客，你係主人啊！你失唔失禮人啊？你唔係失禮你自己啊！我做你朋友我都覺得你失禮我啊！行嗰啲死行嗰啲死人動作，好似死人猴豬燉粥咁。食啊冇衣食添啊！食啊冇衣食啊！佢唔知乜鬼人投胎嘅，食起嗒嗒聲嘅。我都黐線！我老豆啊！我揸筷子嗰隻手指啊，指住人啊，直頭拎對筷子掙落嚟對手指度噶，話你冇家教噶，而家嗰啲唔知有冇家教咯，又底板到面，又甜到過隔離，乜嘢動靜都有，唉呀，而家都冇咁好嘅，佢都係㗎。係，阿斌咪淨話問我咯，晏晝嚟唔嚟啊？周生我睇過先啦，咪有得佢派線眼咯。我冇話就俾阿斌聽啊，我就算我或者唔會又唔定噶嘛。而家大佬金咧，就叫我去預咗幾個位，叫阿天食盤菜，佢個契細佬結婚。咁佢話阿張姑娘又去，阿玲又去，阿 May 又去。我兩公婆出去㗎，你幾多點喺嗰度等我啊？唉，我想唔去，不過人哋個老公嗌完，你又到個老婆嗌，唔去又好似好失禮，唔係啊，唔去又係啦，又唔係話乜嘢嘅，咁哎呀，我話我淨話同阿 May 講，哎呀，我話食幾多都好啦，坐下啦。係啊，去。總之係有得佢咯，佢中意係咁。你又唔係話等佢咩嘢嘅，乜嘢都唔使等佢嘅，係咪先？你乜嘢都唔使等佢，錢你又唔使等佢。喂，就算嗰度又唔使話等佢，你入去，你唔好行埋嚟添啊！我唔係啊，行埋嚟認喺嗰度都反胃啊！咩咁差勢？係啊，真係啊！屌你以為自己唔知咩嘢，好怕曬！係啊，你叫佢細佬啊，嗱你自己個老友都係咁講嘅。